過往嘅幾個星期啦，我哋主要啦都係着重喺回答啦，普遍咧係聽眾啦嘅問題啦，同埋咧回答我嘅學生啦，佢喺思維顯化或者叫做夢想顯化或者叫做表現嘅方法嘅上邊，佢遇到嘅一啲嘅問題啊，阻住佢哋前進嘅一啲嘅限制思想啦。咁我就主要咧係解答一啲嘅問題。咁而我記得上個星期咧，我同大家主要係講咧就係設定目標咧係好重要，但係咧同樣去明白咧你嗰個嘅夢想或者你想要嘅嗰樣嘢嘅背後意義更加重要嘅。喺我哋去學習，如果你更加去深入去學習一啲嘅個人發展呢啲嘅思維上面嘅學習上面嚟講啦，又或者咧，如果你係有宗教啦，好似我咁啦，其實我係都信奉佛教嘅吓。喺佛教裏邊嚟講咧，我哋會成日講欲望唔係一件好嘅事，係咪啊？所以咧喺當我咧去分享呢個節目俾你大家去聽嘅時候咧，我都好小心自己嘅用詞嘅，因為我唔想大家咧係聽到就係話你前一句咁講，後一句唔係嘅。咁我當然唔想大家有咁樣嘅誤會啦。咁喺呢一度咧，其實我想講一講咧係咩叫做欲望喎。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講噶嘛，係咪啊？或者我哋唔講欲望呢個字，就係話你有咩嘢想要嘅嘢啊？係嘛？嗱，而家已經11月30啦，好快啦，已經係又去到2025年啦。咁你一定會做乜嘢？一定就會寫就係你嘅願望啦，係咪啊？你一年嘅想要追求啲乜嘢啊？係嘛？你想要追求嘅嘢，其實都係一種嘅欲望啦。咁我之前咧就會經常會同一啲即係比較同頻啦，我哋會講同頻嘅朋友啦，咁去講開一啲嘅個人嘅思維發展嘅嘢啦。咁我就有一個問題就問啦，其實無論喺佛教上邊啦，好多嘅因為我對其他宗教唔熟悉啦，咁我哋講佛教上面就講話啦，我哋唔好欲望嘅追求只會令到我哋咧係越嚟越去好似沉溺喺裏邊咁嘅，係唔係一件好事嘅？咁但係我同嗰個朋友分享，我就係話咁但係我喺個電台或者喺我自己嘅群組或者喺我課堂上面去教一啲嘅我嘅學生嘅時候，我又要叫佢寫你有啲乜嘢想要喎？咁我咪有矛盾咯咁樣。咁佢就講咗一個好好嘅答案俾我聽。佢話俾我聽一樣嘢就係有欲望唔係一件壞事，但係你欲望嘅程度係去到邊呢？呢個就係要斟酌嘅地方啦。例如你而家一個人你肚餓，你個肚餓呢個係然後你想要乜嘢？你肚餓梗係想要食嘢啦。呢個係食嘢都係個欲望嚟嘅。但係揀嘢食上邊就有好多選擇，大家認同嗎？嗱，喺你面前有一杯水同埋一嚿麵包，佢都能夠幫你咧，係令到你唔肚餓嘅噃。但係我哋如果喺原始人嘅時代嘅時候，可能佢只係食一啲好簡單嘅嘢，滿足咗佢個肚餓嘅感覺嘅時候 ，OK， 咁就搞掂啦。但係因為我哋現代人咧開始咧又有日本餐啦，係咪啊？又有咧係和牛啦，跟住咧又有好多嘅美食之後咧，你就會成為咗咧變成咗咧有一種欲望。你諗下你自己，試下諗下你自己。你好多時候你好肚餓嘅時候，你會唔會淨係好簡單咁樣咧話我就係飲杯水，食塊餅乾、威化梳打餅咁就算咧？你一定都會話我好想食以我嚟講啦我好想食咧越南河粉或者食壽司，係咪？好多時候咧
我想去旅行啊，香港嘅朋友仔可能話我想去日本旅行啊，點解啊？因為咧日本咧有好多嘢食啦，有好多嘢買啦，係咪啊？其實呢啲咧係一個慾望嚟嘅啊，而呢個慾望咧其實就係唔係必要嘅嘢嚟嘅，係咪啊？嗱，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都係講一句，第一樣嘢我想你咧知道啦，同回應翻上個星期啦。你去審視一下啦，你而家究竟咧喺2025年啦，我哋早一個月啦就去開始寫你2025年啦，你喺呢個一整年上邊咧，你有乜嘢地方咧？不如話你有啲乜嘢嘅地方咧，你想變得更好啊？我哋唔再用咧係有咩慾望啊，有咩夢想啊，係嘛？我哋咧可以針對住就係話喺2025年，你喺呢一年上邊，你喺邊一方面？你想要有改進呢？同你伴侶嘅關係啊，同你子女嘅關係啊，同你工作上面合作嘅夥伴關係啊，你嘅自己嘅健康啊，同你自己個人嘅發展啊，定係同金錢嘅關係呢？咁而家不如我呢，就俾1分鐘嘅時間你先去揀你想喺2025年嚟緊嘅呢一年，你喺邊個範疇上邊你想呢係更進一步，好冇？好，我而家呢就俾1分鐘嘅時間你去揀出嚟。好啦，請你翻嚟啦，非常好。咁我相信呢，你已經揀咗一個嘅範疇，你想喺2025年呢係更進一步啦，係咪？咁今日呢，我哋呢就會就住呢一個你寫咗出嚟嘅嗰一個嘅範疇呢，我哋就會去做一啲簡單嘅顯化嘅活動，係令到你更加清晰咁樣知道。如果你想要改進呢一方面嘅時候，你每一日唔好意思啊，你每一日咧有啲乜嘢係要做嘅。咁我哋咧就首先講翻咧就係好多時候啦，大家咧嗱，你而家寫低咗一樣嘅範疇你想做啦，咁你不如咧而家心裏邊諗下。你要達到呢一個嘅範疇更進一步嘅時候，你有啲咩要做噶？你而家諗下，好啦，咁我咧就不如以咧一個嘅我過往嘅一個例子啦，係去分享俾你聽。嗱，好多人咧。就好似我呢一個嘅學生咁啦，佢咧想咧嗰個更進一步嘅範疇咧，就係佢想咧喺公司上面嘅表現更加好因而咧佢認為喺公司上面嘅表現得好嘅時候，就當然得到上司嘅讚賞啦，然後跟住咧就升職啦，然後咧就會得到咧係財政自由啦。呢個咧其實最終咧就係想係財政自由呢個嘅感受咁佢咧就認為啦，咁打工咁要好嘅表現啦，咁即係要 OT 工作啦，
咁於是乎啦，佢咧就已經一日做8小時噶啦。咁為咗咧，佢要話俾老闆聽咧，佢做得嘢啦。因為咧，尤其是喺我哋華人啦嚇，就算喺我哋香港啦嚇，好普遍嘅表現啦，就係鬥夜放工嚇。咁咧老細咧就會睇呢啲人咧，即係我哋走嘅時候都要嘥休噶嘛嚇，咁佢就會睇嗰啲時間啦，就會知啦。你有冇係咪準時走嗰個，定係會留喺度2至3小時嗰個啊？咁因為佢就見到大圍嘅環境咧，就係習慣係遲走嘅，於是佢就仿效啦。佢好勤力咁去做嘢。咁好多人認為亦都係講啦，你咁勤力啊，一定會有好嘅結果噶啦。但係其實咧，呢度我又想問你啦，你認為勤力做嘢係咪一定代表住咧，人工會變好，收入嘅提升得到，或者咁講啊，得到財政自由係咪就係等同於你勤力工作咧？嗱，呢個問題我想問下大家嘅，你睇翻你自己而家。當你去明白到啦，咩叫做顯化嘅力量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到咧，勤力工作咧，絕對唔係咧一個令你咧係獲得財政自由嘅唯一方法嘅，或者係呢一個更加係一個唔係一個嘅正確嘅方法添。我係點樣帶領佢走出嚟呢？我話咗俾佢聽一個故事。我哋每一日而家打工仔嘅朋友，我哋每一日6至8小時為我哋嘅老闆工作，或者嘅公司工作，其實就等同於咧，你每一個嘅員工都喺你老闆嘅後花園裏邊種咗一棵蘋果樹。你每一日都會用6至8個小時好努力，用晒你最好嘅最精神嘅時段，所有嘅體力全部都幫佢滋潤同埋淋嗰棵嘅蘋果樹。每一個星期，每一個月，佢會有個收成嘅時候，佢見到你個蘋果樹多啲咩？佢咪可能一啲比較好啲嘅老闆咪會以percentage 嘅方法分一啲蘋果俾你咯。如果一啲唔係咁好嘅，或者係一啲係啦，唔係咁好嘅老闆，可能佢就算你棵蘋果樹種到幾咁多都好，佢都係俾固定咗嘅收入你。但好可惜，當你係病咗，或者當你退休嘅時候，呢一棵蘋果樹咧係你冇得帶翻屋企噶。咁即係代表乜嘢啊？代表住你一直以嚟做嘅，我哋打工嘅所做嘅嘢，全部都係為人哋咧係種蘋果樹。係啊，佢冇錯啊！你攞翻啲蘋果翻去，你可以用嗰啲蘋果核嚟到種一棵蘋果樹喺你自己屋企，係屬於你嘅。但係你用最精神嘅時間，你用最好嘅時間，最高嘅精神能量嘅時候，6至8小時，一星期1至5或者甚至6甚至日，你只係幫你所有嘅精力已經用咗喺你嘅一個老闆嘅蘋果樹度，咁你又有幾多放喺你自己嘅蘋果樹度呢？於是我話俾你聽，我就話俾呢個學生聽，你需要去諗嘅係，你究竟你有咩範疇喺你能力上面做到嘅，係先讓你自己滋潤你自己嘅蘋果樹。於是我呢個學生去開始去聽我喺 YouTube 或者喺 Instagram 或者喺 TikTok 上面嘅 video 嘅短片啦，去上我所教嘅課堂啦。佢開始明白到，就好似我頭先同你一開始做一個練習，就係我哋先唔係話追求任何嘅慾望或者夢想，我哋不如先係講你喺邊個範疇上邊更進一步。而其實好多時候，往往我哋忽略嘅就係喺我哋自己嘅範疇。你係咪一個愛你自己嘅人呢？我身邊有好多嘅朋友，當然係女性啦。佢有家庭啦，事業啦，每一日見到佢都係好忙、好忙、好匆忙。佢知道自己嘅問題係
佢話俾我聽，佢成日都唔記得嘢，佢嘅年歲係細過我嘅吓，佢成日都唔記得嘢，唔記得嗰啲，又唔記得有即係好多好多嘢喺度諗。我同佢講，我話其實你應該開始去學識撥一啲嘅時間，係去做翻你自己中意嘅嘢。但係好多時候佢嘅答案就等同於我好多學生同我講，佢哋需要我照顧，我唔可以淨係顧我自己。如果我唔去煮嘢食俾佢哋，唔去準備一星期嘅食物，咁佢食乜嘢啊？冇錯啊，你係好正確啊！媽媽嘅天性就係照顧家庭啊，但係你又有冇照顧你自己呢？咁我哋喺呢度講，不停咁樣講，我喺度嘅責任唔係想你不停咁講話係啊，我冇啊，我可以點？我唔係想你呢，聽完我呢一個節目之後呢，係一個帶住一個好沉鬱嘅感覺啦吓。我當然想俾你一個解決嘅方法啦。所以呢，我就想你呢，喺頭先第一個練習，你先寫低，你需唔需要重新去改變一下你所想要進步嘅範疇係乜嘢呢？會唔會你應該係調翻去俾你自己嘅 me time， 定係乜嘢呢？好啦，咁而家呢，我俾多呢係1分鐘嘅時間你，你再去審視一下，你究竟喺2025年你有啲乜嘢嘅邊一啲嘅範疇，有邊一個最重要嘅範疇你想要改變呢？好，而家我俾你1分鐘。好啦，請你翻嚟啦。好啦，咁你當你寫低咗呢個範疇之後，我想你呢，如果你而家係坐緊喺一個安全嘅環境，即係唔係揸緊車啦，咁你亦都係揾到一個嘅舒適嘅位置嘅話呢，我想你呢做第二個練習就係，請你合埋你嘅雙眼，合埋雙眼嘅時候，你見到你自己已經將喺呢個範疇裏邊，你活得很好，你活得好好。例如你話你想要一個健康嘅身體，你見到你自己好有活力咁樣同你嘅小朋友喺公園玩緊。如果你話你想要改變嘅係你同金錢嘅關係，你見到你嘅銀行戶口裏邊嘅餘額永遠都喺度上升緊。如果你話你想要去改善你同你伴侶嘅關係，你而家見到嘅係你同你嘅伴侶一齊食飯，你哋有講有笑，好溫馨。如果你話你想要改變你同子女嘅關係，你見到你嘅子女好高興咁樣跑向你面前，同你講：媽媽、爸爸，你係最好㗎，你永遠都係支持我嗰個。如果你話你想改變你同你上司嘅關係，你可能見到你上司同你講：你今次做嘅計劃書非常好，我好滿意，你真係一個得力助手。好，你究竟你嘅影像係啲咩呢？好啦，
請你記住呢一個嘅影像，呢個就係喺我6步顯化嘅系統裏邊嘅好重要嘅一個幫你顯化嘅一個視像。視像化顯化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而我好希望你喺完咗呢個節目之後，你可以每一日翻去 cfcr.ca 搜尋我 Elevate Well 呢個節目，佢會有重播。請你每一個星期嘅每一日，你都可以聽翻呢個重播，聽住我教你可以點樣做，每日都去將你所想要更加進步嘅空間嘅嗰一樣嘢，然後用呢個視像化嘅方法去想像對方同你講緊啲乜嘢，你見到啲乜嘢嘅結局場景嚇，呢個係叫做結局場景嚇。而最後咧，我喺而家因為時間已經嚟到咧係9點54分啦。喺臨完結之前，我會俾多1分鐘嘅時間你。我好想你咧係寫低一啲行動嘅計劃。究竟頭先你就住你所想要改善嘅嗰個嘅範疇，你認為你有啲乜嘢嘅行為，小嘅行為你而家可以做呢？例如你話想要改變你同伴侶嘅關係嘅時候，你會唔會由今日開始？你知道你伴侶中意食啲咩嘅，你可能買俾佢或者準備俾佢食啊。如果你知道你嘅仔女想你得到多啲讚美嘅話，你會唔會而家今日你同佢講，其實佢好叻呢？究竟係乜嘢嘅小行動你可以做呢？而家我俾多1分鐘嘅時間你去寫低啊。好啦，希望咧大家咧喺今日短短嘅30分鐘裏邊啦，你能夠攞到3樣嘢翻屋企啦。第一樣嘢咧，明白乜嘢叫做慾望啦吓，明白到咧其實你應該要為自己去栽種你嘅蘋果樹啦。到底咧我哋2025年啦，你想要改善嘅一個嘅空間嗰個嘅範疇係啲乜嘢啦？然後你有啲乜嘢嘅結局場景可以圍繞住嗰一樣嘢咧，係去多啲去做一個叫做視像化嘅顯化活動啦，同埋咧每一日有啲咩小行動咧係可以做嘅。